佢自己買嘅。好似細路仔咁啊，婆婆。都要喎。我唔使風利是啊，呢啲即係紅紙一樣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唔係要嘅，唔好話要啊，細路女。佢都話細路女啊，啲女仔。我想知道佢咪就咁撳袋等於咩啊？唔使撳熄佢㗎。38蚊咋？我中意大嗰個舞獅嗰個咧。咁正都係38蚊咋？唔使撳熄佢㗎。點撳啊？有開有呢個有咩啊？好正啊！28蚊咋？哦，呢個抵啊呢個。嗰個都抵啫。嗰個都抵啊，我覺得。嗰個都抵啫。唔知賣晒未咧？好多人買喎，我買嗰日。係啊。咧我喺龍橋村揾嗰個前邊咧，飲茶咧，樓下嗰度賣㗎。呢隻豬油嗰度㗎，呢吉即係又係嗰度，好多人買啊。係咪冇電？唔係啊，喺好明顯係冇電啦喂。係喎。可以換電㗎。好似走音。唔係我成日開啊嘛，嗱咁啊識㗎啦。我咁中間個福字。呢度係咩㗎喎？呢度放得嘢㗎喎。係啊。放花紙又得，放咩都得喎。我哋去邊啊？請問？等我去茶樓斟下啦。好啊。我睇數啊，我睇數。一人一半啦，我哋。我睇數啊。我喺度啊。有啊。喂，瑩瑩。係。好正㗎，好食。死啦！你淨係理佢唔理我啦你。喂，新蒸炒一定要食。喂，過嚟啊！新蒸炒一定要食糖糖喎。你睇下豬啊！懶啊，間屋又冇執冇咩幾扭我又袋好齊整㗎咯。又在間屋啊！我食一粒夠啦，婆好婆。揸住兩粒啦，兩粒啦，好似成箱。好正㗎。兩粒。好正，唔係好甜㗎，唔係愛晒。兩粒。唔好啊！嗱，唔好齋影喎，係咪先啊？兩粒啦，兩粒。佢攞咗一紮俾我啦。嚟。快啦，你快啦。多謝婆婆。順手啊嘛，多咩獎？唔使多謝。電話響啊？響啊。喂？我攞咗一紮啦。你阿瑩聽啊，上媽嚟。搞笑。上媽嚟啦。係阿妮。係。